唔到入邊都做一條俾你行幾好，好似潑花仔啊咁樣。睇，我哋唔行入嚟都唔知道喎，真係有路嘅你睇。我帶你哋行下，呢度係對面啊，對面啊，嗰邊好似叫角壁啊，好似我哋新區咁潑花仔啊，對面啊，有橋過有路過嘅，呢兩條橋都可以坐飛呢過嘅，但係我未坐過啦，喺度飛呢，我真係想試下咯，嚇。飛呢有兩種喎，一個冇嘢食，一個有buffet嘅，但係有兩種價喎，本地價同外國人價喎，馬來西亞都一樣。幾靚幾長，不過我睇到好多人踩腳車度，都有人跑步。不過而家個時間都差唔多收啦，9點半，我哋10點半。雖然係有太陽熱地，不過都好涼爽嘅喎。我老婆好涼爽，夜晚都好凍下，唔錯唔錯。呢條咧入邊咧都好多檔仔啊，睇到個檔仔入嚟，點解嗰度睇相嘅？嗰度好多檔仔，一檔一檔睇相。都好多垃圾桶咗，邊個講柬埔寨冇垃圾桶？垃圾桶都有咗咯。各位驚人偷，有咁多人搶都冇偷啊，係啱嘅。點樣都好，我覺得第三國家好似掉垃圾，不過我哋馬來西亞都開始掉垃圾，只不過帶翻嚟嘅文化，唔嚴都唔得，幾靚 ，enjoy enjoy。我覺得呢度行到去那家嗰個控聲北嗰度啊，應該愛2公里咯，半粒鐘行到啦應該。我老婆講：哎呀，你5公里之前都行到啦，收。我冇帶面巾嚟，有啲數啫，不過冇所謂啦。咁靚嘅天氣，行下都好 fresh air。係河嚟㗎，幾似海啊？河嚟㗎，睇下先，冇得頂啊！我今日盡量喺揾得到嗰個隻啲，應該唔止一個落口喺度，唔知係咪呢個你睇，似唔似嗰堂 ferry 嚇？應該係呢堂 ferry 啊，其中一個睇啦 ferry，呢度唔知係咪落口嚟睇，冇睇到牌啦 ，speedboat 都有你睇，快艇都有。睇落嘅，我睇一隻牌係咪錯啡呢先？呢度河邊嚟嘅 Riverside， 柬埔寨叫乜特咧？乜特咧好多嘅喎 ，Riverside 好長嘅喎，係喎，嗱係呢個嚟嘅，嗱揾到咗啦，你睇下先，叫做 Kanika Boat。咩江 Donny Subcruise 啊，由咩江河 Donny Subcruise， 5點到6點20分，未咁早啦嗬，夜晚好多燈嘅，係應該淨係齋錯啊！呢個應該係外國人價錢嚟嘅，8蚊美金。有 dinner 嘅咧，7點到8點9有 dinner 㗎，係26美金以上。我哋 booking 呢度有電話號碼㗎，有 booking 電話號碼。85517915812。